咁巴閉，官網明明話可以入，去到現場就話唔入得。星航機票入唔到落，咁我咪用 ANA 機票再闖關咯。今次我哋帶你睇晒2026香港機場3間星空聯盟貴賓室，一間食到單點 fine dining， 一間食到焦黑薯餅，呢一間先係隱世天花板，呢一間係虛有其表。呢條片幫你慳翻時間，揾出最值得去嗰間。我哋依家即刻去第一間睇下係咩玩法 ，Let's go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ex。今日呢條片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香港機場星空聯盟旗下嘅所有貴賓室嘅。大家估下一共有幾多間？賣個關子先，一齊睇到最後，唔好錯過精彩嘅內容啦！行きましょう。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小點灣遊記》。我哋以東京為基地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Plaza Premium 咧，相信好多朋友咧有信用卡咧都入過去噶啦。但係呢個數年前咧，呢個 Plaza Premium 咧就開咗間 First 啦。咁但係呢一間咧就聽埋高級啲嘅。我哋今日咧就係坐呢個新加坡航空公司嘅商務艙啊。咁但係睇過呢個星空聯盟嘅官網咧，坐商務艙咧係可以入嘅喎。咁到底得唔得咧？入唔入到咧？而家去試下先。嗱，呢一間 Plaza Premium First 咧就硬闖失敗啦。雖然佢官網上面咧係有寫有嘅，咁但係咧就入唔到。其實咧就趕翻我去翻星航嘅貴賓室啊。唔知咩條件先入到呢一間貴賓室咧？知道嘅朋友咧就話我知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聯客航空貴賓室啦。呢度同為星空聯盟旗下嘅一間航空公司嘅。好啦，依家成功入咗嚟啦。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入嚟呢個聯客航空嘅貴賓室嘅喎，睇下呢度嘅環境先。呢度咧地方就唔係好大嘅啫，一眼就望晒啦。但係咧就勝在兩邊都望得到機場喎，幾光猛啦！依家係早餐時間啦，見到好多麵包啊。呢一邊咧就典型美國菜啦，燕麥配乾蘭梅同埋蜂蜜喎。呢一邊有丹麥酥啦、牛角包啦，同埋呢個鬆餅嘅朱古力味同埋原味，係好經典嗰啲美國嗰啲點心。咦，竟然仲有貝果喎！你睇下，啊呢啲幾得意，直情去到美國一樣啊，有4個唔同口味嘅喎。跟住我睇下有啲咩熱食啊，話呢個係嗰啲咩番茄仔係嘛，紅色同埋白色啊。跟住咧，呢啲茄汁豆啊，呢啲我唔中意食啊，我覺得唔好食嘅。跟住咧，仲有呢啲係薯餅，薯餅係啦，又燶燶地啦，唔知係咪落咗洋葱。跟住有經典嘅腸仔同埋煙肉啦，隔離咧就放咗一啲雞蛋嘅。呢一邊咧就見到有啲芝士啦，因為咧外籍人士比較中意食芝士嘅係嘛，有黃色同埋白色啦。跟住仲有提子乾同埋呢一啲梳打餅嘅。呢度有歐式火腿啦，當然就唔少得啲水果啦。呢啲訂翻嚟㗎啦，有西瓜啊、木瓜同埋蜜瓜嘅。隔離就有燕麥啦，跟住咧就放一啲乳酪嘅喎，見唔到啊？塞咗喺裏面。嘢飲方面咧都係啲汽水為主啦，有蘇打水啊，有可樂啊，跟住係有一啲忌廉咁樣嘅。隔離咧放啲橙汁啦。跟住就有咖啡或茶啦，有呢個 detox water 啦，而家最興嘅。最尾睇一睇啲烈酒啦，呢度嗰個洋酒啊，嗰個種類嘅都幾多下嘅。咁啊，中意飲酒嘅朋友可以試下啦。仲有一架呢個餐車喎，上面咧寫住呢個 Bloody Mary Station 嘅，咁咧就可以職員咧幫你調配呢個 Bloody Mary 啊，覺得呢個幾特別喎。睇埋啲座位啦，有啲梳化座位嘅，梳化座位咧，當然有叉電啦。跟住咧，如果你中意睇窗外風景同埋啲飛機咧，咁都有啲係小嘅茶座啦，喺呢邊嘅。見到呢一支意大利檸檬水啊，未見過啊，咁啊，梗係飲一啲未飲過嘅嘢啦。依家係朝頭早10:09啦，仲有早餐時間啊，咁啊攞咗啲水果啦，有蜜瓜、西瓜，跟住就攞咗啲炒蛋啦，咁啊既然嚟到呢個美國貴賓室啊，咁啊食翻啲腸仔啦，有香隨族啊，跟住有一塊佢話係瑞士薯餅喎，但係我見個樣咧就似乎普普通通啦，好似有啲窿啊，跟住就攞咗個 croissant 啦，朱古力味嘅，全部都正常味道，係呢個薯餅唔好食啊！睇個樣都唔好食，又燶又硬。
頭先出去影嗰陣時咧，見到呢個意式蛋餅啊，好靚啊，咁啊都係攞咗翻嚟試下啦。雖然已經有少少飽啦，咁裡面咧仲有呢個三文魚嘅喎，啊俾大家睇下係嘛？見到有黃色嘅三文魚啦，呢個唔錯喎，又唔鹹，同埋咧食到三文魚嘅鮮味啊，個蛋又好滑喎。嗱，Alex 咧就食西式嘢，我咧就食中式嘢。咁咧就拎咗個雞肉炒米粉喎，同埋咧有個碎牛肉粥啊！好耐未食過呢個碎牛肉粥啊，唔錯喎，幾入味喎。好啦，試下呢個雞肉炒米粉啦，炒得幾香口啊！除咗有雞肉之外咧，仲有啲菇，有冬菇同埋有蘿蔔絲嘅喎。好啦，最後咧食埋個乳酪啦，呢個係菠蘿乳酪，冇菠蘿肉嘅喎，淨係得乳酪嘅啫。試下先，菠蘿味嘅乳酪。點啊？你覺得呢度嘅聯合航空貴賓室點樣咧？我覺得一般啦。咁如果你想嚟大魚大肉嘅話咧，咁就冇可能噶啦。咁樣你頂下肚咧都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我哋去下一間睇下咯。好啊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再次勇闖香港機場嘅貴賓室嘞噃。冇錯啊！上次拎住張星航嘅機票咧，就入呢個 Killa Lounge 啦，入唔到啦，俾人趕走咗。今次咧我哋就坐全日空嘅，咁啊再次闖關啦，睇下入唔入到嘅喎。如果咧你拎住張 PP 卡或者係 Lounge Key 嘅會員卡嘅話咧，人多嘅時候咧係需要排隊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乘搭嘅航空公司係同呢個 Killa Lounge 咧係有呢個合作嘅話咧，咁就係唔使排隊噶啦，直接入嚟，同埋有預留嘅座位俾你哋嘅喎。嗱，好似我哋而家坐緊個區咧，台上面咧就有個牌嘅，寫住係預留座位嚟嘅，即係好比較有個尊貴嘅感覺啦。咁啊，我哋入嚟嗰陣時咧 ，reception 姐姐咧就俾咗一個 menu 我哋嘅，個 menu 上面咧有呢個阿拉格嘅餐點啦，有3味餸嘅，有呢個上海擔擔麵啦，紅燒蘿蔔炆牛腩配飯嘅，咁仲有呢個煎挪威三文魚配香草烤雜菜啊，咁仲可以有2杯香檳飲嘅喎，係啦，我哋而家飲緊香檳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嗰個三文魚啦，好細嘅啫，超細啊！一啖就食晒啦！佢嘅擺盤咧係有少少嗰啲 fine dining 嗰種感覺啦，上面有啲粉紅色嘅醬喺度啦，咁多味道還可以啦，不過不失。我咧就嗌咗個上海擔擔麵嘅，佢個樣係似撈麵多過似擔擔麵喎，啲麵好腍嘅。嗰個阿拉格咧，其實嗰個分量咧唔係好大嘅，細細份嘅啫，唔會食到飽，咁仲可以出去咧呢個布菲嘅 counter 攞嘢食嘅喎。頭先出咗去睇咗啲布菲 counter 嘅餐飲啦，啲嘢飲咧都係普通嘅汽水啊、茶啊、咖啡啊。跟住出邊有一個好大嘅酒吧啦，有個bartender喺度幫你沖啲 cocktail 啊，幫你斟啲烈酒啊、啤酒啊，中意飲酒嘅朋友咧，咁我都覺得好滿足㗎啦。出邊啲熱氛咧有呢一個螺絲粉啦，跟住有炸饅頭啦，跟住有春卷同埋有白汁雞皇同埋印度咖喱嘅。咁最得意咧就係一個好細個嘅煲仔啊！咁佢係一個焗豬扒飯嚟嘅，我覺得細個啦半人份量唔怕食到太飽嘅。跟住咧有糖水有湯，跟住有2款點心，有燒賣同埋奶黃包啦跟住有唔同種類嘅麵包，仲有個焗爐嘅，基本上就滿足晒所有人嘅需求啦。我拎咗杯咖啡飲下啦，個杯幾靚嚇，雙層保溫杯。好啦，我試咗一個拎咗個湯，周打芡湯，好濃喎啲湯味，迷你港式豬扒飯啦，有粒菠蘿仔啦，同埋有塊豬扒嘅番茄豬扒，試個飯先。炒過嚟嘅，炒過嚟再焗嘅。哇！啲味好腍喎，唔錯。依家距離登機仲有1個鐘啊！我哋嗱聲趕去呢個星航嘅貴賓室啦嚇。我應該咧今日係
我哋最後去嘅一間貴賓室啦。好啦，行啦。新加坡航空公司嘅貴賓室咧，就係俾航空公司嘅商務艙乘客啦、頭等艙乘客啦，同埋高級會員使用嘅。咁咧就相對嚟講咧，就人少好多啦，同埋咧就好少人喺出邊排隊啊。環境咧就相對咧會好啲嘅。我出去睇完啲嘢食啦，咁比較有驚喜嘅咧，就係呢度有豆腐花食喎。另一樣令我覺得意外嘅就係有哈根達斯糕食啦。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仲有啲蝦球燒賣啊、豬手啊、年糕啊，呢啲比較中式嘅食品啦。最得意咧就同一個墨魚餅食啊。嗱，湯有兩款啦，一款咧就係蓮藕章魚豬展湯，另一款咧就係南瓜湯。果然係星航貴賓室啊！我覺得啲嘢都幾高質啊！我攞咗啲豬手啊、辣子雞啊，仲有蝦餃燒賣。嗰個燒賣咧睇咧就好過頭先呢個 Kira 嘅貴賓室嘅燒賣咧。跟住仲有呢個我最中意嘅馬拉糕啊，樣樣都中意。最緊要咧仲有呢個豆腐花食喎，自己可以配啲椰糖啊、黃糖啊，睇個樣咧就好似幾好味咁喎。另外呢個星航貴賓室咧，原來都有單點嘅菜式可以叫啦，有雲吞麵同埋呢個辣沙嘅，我嗌咗個辣沙啦。呢個 staff 就俾個牌我，跟住咧就坐喺度等就得噶啦。我嘅新加坡辣沙麵嚟咗啦，睇個碗嗰個擺盤啊仲靚過星航喺新加坡機場嘅貴賓室噶喎。有雞蛋啊、豆腐泡啊、有魚蛋，有4塊嘅。我最緊要試下個味道啦。嗰啲麵好滑捋捋啊！幾好食。今次咧我哋就介紹咗香港機場3間貴賓室嘅喎。我自己咧又覺得 UA 貴賓室咧地方大啊 ，Kira 咧環境靚啊，星航呢啲嘢好味好啊。觀眾朋友覺得邊間貴賓室最高質咧？記得留言話我哋知。你中意我哋今次分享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小鐘仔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埋單咧。